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NBS B1，亦即係 HN5545 Studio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同大家開 Q&A 啦。咁呢條片嘅背景音樂就係黑玻璃啦，情人節專用嘅歌。咁既然今日係情人節，首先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依家即刻開 Q&A。好，第一條問題，有兩個人問同一條問題噶，咁就係我嘅鄉下喺邊啦，福建。咁第二條問題啦，我男定女嘅？男嘅。咁第三條問題呢，就係第三條問題就係我會唔會玩其他遊戲嘅？咁我係會玩嘅。因為今次嘅 Q&A 呢，只得4條問題，之所以呢，只得4條我都照開嘅。咁我亦都有行車片俾大家睇啦。就係呢，尋日 HHY 呢，佢更新咗九龍道路網，整呢架富豪 B9 TL 嘅永恆版啦。咁佢裏面亦都有九巴嘅嘢嘅。咁既然有九巴嘅嘢呢，我就拎嚟行235N 啦。咁我都再次祝大家情人節快樂。咁其實今日呢，我把聲都有啲唔舒服，因為尋日去完教育營翻嚟啦。暴曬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。落日飛馳，聽歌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。由黑玻璃遮蓋，我愛你，你預料之內。戀後駕駛，讓我最高速的開，情路背後藏熱彩。咁條片都差唔多完啦，而且下個星期亦都開始農曆新年啦。咁首先亦都祝埋大家農曆新年快樂。條片亦都就嚟完，再次祝大家情人節快樂。咁今日條片到呢度啦，拜拜。